歡樂年，有呢隻咩？OK，啊唔係即係話呢個揮春入邊有啊？呢個用樹皮呢一點咧個位置睇住佢嚟點嚇。貨如輪轉。好，貨字咧將嗰個花字寫扁啲，佢將個背字咧就寫高啲。呢度你又係睇住個撇，呢個低啲，係咪嚇？又嚟個魚啦喎！文字咧屬於多橫畫嘅字咧就慳慳啲，洗啦。卷字就橫畫更加多。個專字咧可以慳翻嗰個呢個低啲，係啦嗱，我而家寫幾低咧就受住呢個嚟寫嘅，即係慳少咗一橫。慳少，咁呢個撳幾低咧受住佢嘅，總之形成一個略為低啲嚇，跟住步步高升。好啊。逢係有重疊字嘅咧，我哋盡量將嗰兩個字唔同寫法。同我喺側邊。哇！老師呢個吊筆犀利喎，吊到咁高嘅。大大步。我經常碰到啲學生話：老師做咩吊咁高咧？咁個答覆咧就係型啊！其實吊咁高都得㗎，咁啊型啊！哦，唔緊要嘅，唔緊要。畫個星字打橫嗰度，唔係遮咗佢。答覆就係型。冇錯，嗰就係型。通常呢度我哋加一點嚇。